當世界走得太快，好多老鎮喺時代嘅洪流中慢慢褪色，甚至被遺忘。地摩一座位於繁忙公路旁嘅石礦老鎮，好多人或者同我一樣，曾經匆匆路過，但係就冇真正停留。呢一集跟我一齊放慢腳步，走入地摩，一個寧靜淳樸、充滿老情懷嘅地方。下晝2點睇非常多人嚟咧搶包啊！大家都喺度等主角啦，南乳包。哇，搶到啦！你係有肥有瘦咁噶啦，呢個最好食就好似我哋食東坡肉咁啊！你金寶人都會專程嚟呢度買咁多粒啦。南興路食好料招牌菜之一啦，醉酒魚頭啊，筍殼魚哦，真係非常滑嫩鮮甜噶。啱啱特色地摩啦，咁啊呢度好靚啦，湖光山色啊，係1000個 The Loft Cafe 啊，可以帶翻啲雞蛋土產翻去啦。啊，你睇個排隊嘅人龍呢個水記，有金寶特色嘅豬腸粉同埋糯米飯。繼雙溪古月之後，呢一日繼續探索金寶附近嘅老鎮地摩。咁佢嘅位置係位於金寶以及大巴之間嘅。喺出發之前，先嚟金寶嘅金鷹美食中心嚟食個靚早餐啦。好多金寶人都會嚟呢度食早餐啦。嗱，呢度亦都有好多羊料粉啦，亦都係有洋西蘭花啦。嗱，新鮮自己釀製嘅啦，好唔錯下啦。呢間係妹記啊，俾你哋睇下金寶啦，食物嘅價錢啦。呢個粉底係2嚿半啦，咖喱係3蚊嘅。咁佢每一個洋料咧係溝魚啦，魚蛋嗰啲係6角錢啊。前面魷魚澳菜啦，佢呢度咧係用加菇菜嘅啦。好，呢度聽講好出名嘅就係呢個阿森叻沙啦。佢呢個咧有加呢個叻沙排骨腸啊，好特別嘅配料啦。可以叻沙排骨腐皮都有啦，12蚊、11蚊啦嚇，叻沙排骨。普通嘅咧就7蚊、8蚊啦。呢個叻沙冇料嘅話，咁就想試下佢嘅驢排骨啦，配搭呢個叻沙啦。哦，佢有放一個驢排骨同埋驢腸嘅啦，好特別嘅配搭哦。嗱，呢個係佢嘅叻沙湯啦，好香啊！阿三叻沙哦，佢放呢啲驢腸啦，都係放一啲好似腐皮咁嘅。哇！呢個好特別嘅叻沙啦，放一啲咁啦。哦，哇！配料好豐富，再剪一啲腐皮啦，腐皮落去啦，再淋一啲咩落去啊？蝦膏啊，哦，蝦膏啦，呢個亦都係觀眾朋友推薦我一定要食噶啦，非常特別啦。佢其實係阿三叻沙嘅口味啦。咁我叫嘅呢碗咧有加呢個有加腐皮啦。咁其實咧佢有放呢啲係驢排骨啦，亦都有一啲係驢豬腸嘅喺入邊啦。嗱，個係驢豬腸咯，好特別嘅配搭啦。我試一啖佢個湯底啦。哇！好夠味啊，夠酸夠辣啦。你飲下又帶少少甜味啦。我試一啖佢嘅驢排骨啦。哇！佢滷到好入味啦，佢肉質都算係腍嘅，好香喎。原來排骨配搭呢個叻沙都幾搭下嘅喎，好香口咯。好好食啊！好軟腍嘅口感啦，佢本身係有一種驢汁好香啦。嗱，亦都係有驢豬腸嘅。驢豬腸都好脆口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度嘅風味比較特別啲啦，佢個配料真係湯亦都好濃郁，好唔錯啊！呢個叻沙都幾啱我嘅口味啦，亦都點咗呢度嘅咖喱麵啊！好食，佢嘅口味咧好接近怡寶嗰種羊料粉嘅味道咯。呢杯係侵啦，呢個係老細啊，亦都係我嘅觀眾朋友。Hello， 金英咖啡都非常之香濃啦。
食完早餐由金寶出發，好快就到咗地摩啦。咁地摩呢個名稱來源都幾有趣㗎，因為距離金寶有6公里，曾經有6條石嘅名稱。咁有傳早期呢度係2條河嘅交匯之處，馬來文嘅意思係送埃德姆，而英國人就唔稱為德摩，中文名就音譯為地摩啦。喺南北大道啟用之前，地摩係北上南下嘅必經之路，曾經非常熱鬧。隨住石礦業沒落，人口外流，交通改道，地摩亦都慢慢沉寂咗落嚟。咁呢一日嚟到地摩嘅大街，街景都顯得比較冷清㗎。無論如何，大街上有2間著名嘅美食老店，南商以及對面嘅南興隆，每日都吸引唔少食客專登揸車入嚟嘅喎。人一多，原本靜英英嘅老街即刻多返幾分人氣啊！由金寶啦，揸車大約10分鐘咧就嚟到地摩啊，亦都係昔日嘅一個石礦嘅老鎮啦。咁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你一嚟到咧，其實呢度係必經之路啊，有好多車係經過嘅。咁啊，好多店都已經係人去樓空啦。但係呢度咧亦都有幾間老店嘅美食啊，大家都係慕名而嚟啦。特別係我眼前嘅呢間南商啦。傳承3代嘅南商有90年歷史，係地摩老街坊坐低飲茶食包嘅海南老茶室。喺金寶呢一區可以講係遠近馳名啊！老茶室處處都有歲月嘅痕跡，老闆仲用算盤嚟計數㗎。佢仲係用算盤嚟計數嘅，你睇。哇！即係好老嘅一間店啊，仲係用算盤啦。2、3、4，好犀利喎！你用算盤㗎，我唔識用咗咧。用就唔識㗎啦。所以呢個好好用哦，我不會用哦。加點陳醋。加點陳醋。嚇。好好用㗎，係話即係用呢個嚟計數咯，好快㗎，轉數好快。呢個應該嗱，呢張相應該係第一代嘅老闆陳雲紅啦。廚房每日限量製作唔同口味嘅手工包，其中最出名嘅莫過於鎮店之寶南乳包啦。食過嘅客人都會翻尋味㗎，好香哦！現場聞到嗰種南乳嘅香味啦，佢哋嘅醃製方式係好唔一樣啦。佢哋有佢哋嘅秘方啦 ，secret recipe。南乳包我喺布星應該食過，同埋咧我其實係和風人，和風都有南乳包啊，但係唔同嘅做法咯，各有各做法啦。阿 Roy 啊，呢個係好年輕嘅老闆阿 Roy 啦，接手阿公嘅生意啊。哦，做包好辛苦下喎。還好喎，好好啊！佢哋第3代咧願意接手啦。通常係幾點開出爐咧？2點半左右啦，最新鮮咯，嗬，可以食到啱啱出爐嘅佢哋，即係新鮮手工製作啦。哇！地摩啱啱新鮮出爐嘅包啦，出爐啦啲包，一定要叫老闆咧留翻2隻俾我，我要去食南乳包。下晝2點睇非常多人嚟咧搶包啊！大家都喺度等主角啦，南乳包啦，最主要係咁呢度而家有其他嘅菜包啊，我聽你講係蝦米沙葛包都有嘅。茶室嘅客人越嚟越多，南乳包終於出爐啦！有冇啊？話佢發到好大隻哦，你個南乳包好大隻啊！呢個係一粒係4嚿8啦。最好就同佢預訂啦，咁佢就可以留俾你先啦。咁佢一出爐咧，大家都係咁樣圍住咧，就希望可以搶到翻屋企啦。好多都係打包好多啦。好，哇，搶到啦！呢個係南乳包。有人話南商嘅南乳包可以講係天花板水平啊！究竟有咩特別，值得大家專程揸車嚟到地摩品嚐呢？非常之煙韌啦，佢嘅包亦都係。
睇，好大嚿嘅肥豬肉啊！嗱，非常之大嚿啊！哇，唔錯啦！嚟我夾俾大家睇下呢個南乳佢嘅肥豬肉。哇！意思好啊！佢呢個係揀過㗎，佢真係幾層㗎，佢係有肥有瘦咁㗎啦。呢個最好食就好似我哋食東坡肉咁啊！你睇下，靚啊，好夠味啊！嗱，你幫我整到好香喎，好香啊！哇！我知點解咁好食啊，因為你咬到佢嗰種肥油啊，佢肥豬肉個層好似膠質咁嘅口感，再加上佢個肉我係醃到好入味咯，所以最好食就係呢一嚿肥豬肉咯。好好食。我打包講翻時間，二隻好食啊，包皮啊！因為喺呢層肥豬肉啊，好似膠質咁樣啊，溶喺個口入邊嘅喎，佢嗰層肥豬肉真係，跟住佢就醃到好入味啦，佢係南乳嘅味道，加少少甜甜地咁咯，好香咯，所以咁出名咯，即係有啲好似食東坡肉咁嘅口感咯，佢好好食喎，我覺得應該係叫做東坡肉啊，一出嚟冇晒啦，而家冇晒啊！我冇開啊，有，後邊仲有啊。有你一個打包過，佢一日好似做唔係做好多啫。啊，叉燒包，哇，仲有熱氣出嚟嘅，你睇。啊，睇佢嘅餡料我就知道應該非常香甜嘅啦。我睇佢餡料都好飽滿下㗎，佢又好香甜嘅咯，係帶啲甜味嘅，佢嘅叉燒酥，佢嘅叉燒餡料啊。跟住佢嘅包喎，佢嘅包係比較煙韌嘅嗰種口，佢比較屬於嗰種傳統嘅發酵啊，所以佢嘅包喎係唔會黐牙嗰種咯，係。而家生意興隆咧，遇到我金寶嘅觀眾朋友啦，你睇佢買幾多包？呢度幾多粒？40粒包。哇！你金寶人都會專程嚟呢度買咁多粒啦。哦，OK，好食啦。南乳包真係好好食，叉燒包都好好食啦。滿載而歸啊！你真係開到幾多點啊？5點半。開到5點半啦。早上幾點可以？8點啦。早上有包食冇？係啊，多少啦？早上嘅包唔多啦，而大多數人都係2點嚟啦，嗬，2點嚟比較好啦。嗰度一個公園啦。咁車去到嗰度睇嗰度啦，係咪好靚㗎？車紅燈。啊，好靚啊！車紅燈。咁你哋就住喺新村入邊啦。咁喺邊度揾食？呢度。呢度啊，呢度食包啊？自己煮啊？哦。冇去金寶咩？有去金寶啦！呢度去金寶好近啊嘛。3個月啊。你點樣稱呼啊？姓張啊。張啊，張先生，地魔人啊！咁啲老街坊亦都向我推薦大街出名嘅海鮮餐館，就係南商對面十字路口旁嘅南興隆啦。好多外埠客專程為咗呢度嘅招牌菜而嚟㗎。南興隆茶居以前係茶居啦，咁我而家做下咧就嗰陣時礦場好旺嘅時候，好多人打麻雀嘅，就打到天光啦。後來啦，佢又冇啊啦，又俾乜俾人哋咯。後來唔知一個廚師咩發明個生魚薑葱生魚片，嗰啲薑葱嗰個魚頭湯啊，藥材嘅魚頭湯啊，就出咗名咯，又係個南字嘅咯。所以你以後你咩人都好啦，你開噶，最好加個南字啊，南商南興隆咧，都咁忙啊，係。佢呢度嘅用餐環境好靚下㗎，係冷氣㗎啦，即係冷氣酒樓咁啦，好新下啦，好多招牌菜啊！嗱，呢度最出名咧就係野生生魚啦。不過我嚟咧今日好可惜，佢哋賣完啦，因為咧最近好多人翻嚟啦，佢講佢賣完啦，好可惜啊！呢個招牌菜我食唔到啦。呢個係佢嘅河鮮嘅價錢啦，有唔同嘅價錢啦。好，因為呢度咧生魚片賣完啦，大日子咁就老闆咧就建議我哋食呢個清蒸嘅筍殼魚，亦都係呢度出名嘅河鮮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嘅河鮮嘅呢個魚肉啦，筍殼魚，哇，非常之雪白啦，肥美嘅筍殼魚啦。試一啖呢度嘅清蒸筍殼魚啦。佢個肉非常之新鮮咯，即係佢好嫩啊，同埋咧咬到有啲彈口嘅感覺啊，好結實彈口嘅感覺咯，佢個魚，同埋咧係非常之
天然嗰種清甜嘅味道啦，鮮甜嘅味道啊，即係肉質攞係非常之紮實㗎，即係非常之新鮮啦，完全係唔腥㗎，係好鮮甜啦、鮮美啦。啊，呢個筍殼魚啦，咁呢個應該係河鮮嘅口感，正有咁嘅味道、咁嘅口感咯。你有啲部位啊，仲有啲膠質嘅口感啊，好食好新鮮咯，原汁原味嗰種啦，非常之新鮮鮮味嘅。對呢道魚係非常之滿意，我覺得真係夠新鮮啦，好好食。呢一煲咧，亦都係佢嘅招牌菜之一啦，醉酒魚頭啊！咁就佢有放一啲藥材湯去熬煮啦，亦都係有放酒嘅，哇！非常之補嘅一道魚頭煲啊，真係魚頭煲。試一啖佢嘅湯啦，食到真係有藥材味喎，佢係甜㗎，帶甜味啦。佢應該又放一啲唔知係咪米酒定係咩酒咧？所以個湯我非常之清甜鮮甜咯。我睇到佢有放一啲杞子啊、當歸咁咯，好滋補嘅一道魚頭湯啊，真係。但係佢亦都有好多呢啲炸魚骨啦，炸魚頭咁咯，你可以慢慢嚟啜啦。呢個亦都係好扯飯啦，我覺得佢味好鮮甜啊，佢個湯真係好鮮甜。仲有呢度嘅鹹蛋炒呢個白菇菜啦，好特別啦！呢一道菜亦都係呢度嘅招牌菜之一啦。哇，非常好食啊，好爽脆咯，清香咯。再加上有一啲鹹蛋黃嗰種起沙嗰種口感啊，哇！呢個亦都係非常扯飯啊，好鹹香、爽脆嘅口感。索聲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呢度嘅魚啊，同埋啲菜啊，其實仲有好多招牌菜㗎，因為我就人比較少咧，所以冇點咯。所以難怪咧，佢咧我睇到好多客人啊，真係呢一餐咧，我點3樣菜啦，筍殼魚係78啦，醉酒魚頭煲係23嘅，咁佢嘅炒菜啦，佢嘅北菇菜係9蚊啦。我覺得呢個價位，我覺得係算係好平下喎，因為係河鮮啦。呢個價位大家覺得如何咧？喺地摩呢度啦。食飽咗嚟行下街啦，咁大路上交通繁忙，但係啲老店就好似沉默嘅背景一樣，強烈嘅對比就係地摩大街嘅日常啦。行下行下，見有一間雜貨店依然開門做生意，行入去就好似進入時光隧道一樣啊！古董級嘅錢箱以及算盤非常有年代感啊！睇到呢個錢箱呢啲真係古董啊！呢個古董嚟㗎，你睇嗱，以前佢哋嘅智慧就係用呢啲錢箱嚟找呢個零錢啦。哇！真係真係非常之老啊，好多歲月嘅痕跡啊！呢間老店真係百幾兩百年啊！哇！真係啊，非常老啊！呢個真係仲係用算盤㗎，呢度都係老家伙，幾十歲咯，80歲咯。以前呢度好旺㗎，喺70年代。係啦。70年代係咪最旺？最係喎，石米啊。過後80年代就慢慢靜咯，跟住後生仔就走晒咯，係一樣咯。我個家鄉都係一樣咯，係和風人。和風。所以冇嘢好撈咗咯。冇嘢好撈啊，過日子啫咯。再行幾步就係一間摩多店，馬拉、印度以及華人大哥一齊坐喺矮凳上傾偈，氣氛融洽和諧。唔知點解呢個平凡嘅畫面打動咗我，深深感受到小鎮淳樸嘅生活氣息。仲有一間古董嚟嘅喎，呢個凳。係啊。上面板叫啊，棒哥啊，棒哥。棒哥，古董嚟㗎呢個木凳咧。60年啦，都係咁實淨，你睇。哇！Datang sini sembang ke buat motor? Biasa kita main sembang lah. Sembang啦，呢啲咧街坊嚟㗎，嚟呢度咧傾下偈咁啦，整下摩多咁啦。我前面都係有一間老店啦，陸大哥啊，呢個係陸先生，佢係做修理好多電器啊。
摩多啊、零件啊，係咪？有啲居民都同埋有3000，而家得翻1000零啊！ 3000而家變千零，最輝煌係咪70年代？70年代係最輝煌。咁啊，我哋都係70年嚟㗎啦，我哋70年，你喺邊度嚟嘅？金寶。金寶嚟啦。咁除咗大街嘅美食，喺地摩通往金寶嘅途中有一個好有特色嘅景點，都好值得一遊㗎。佢一個小木屋啦 ，LK Flash 嘅呢個農場啦，佢哋有設有呢個賣雞蛋啦，咁啊隔離啦，亦都係有一個新嘅咖啡館啦，可以俾你打下卡、影下相、體驗一下農場樂啦。嗱呢度咧，大家可以停留咧嚟買好平嘅雞蛋啊！好多雞蛋啊！俾大家睇下價錢啦。A 級嘅啦就13溝半啦 ，A 係13溝2嘅 ，B 11溝，C 7溝8 ，D 係4溝半一托啦。呢度嘅雞蛋咧新鮮農場直送啦，咁啊價錢都好實惠啦，所以我都可以帶翻啲雞蛋土產翻去啦。好啦，而家上去佢嘅咖啡館啦，嗱就係呢個咖啡館啦。咁啊呢度冇錯啦，應該係新開嘅啦。哇！1000個得咯，咖啡。哇！今日咧生意非常好啦。嗱，俾你睇下，全場係滿座㗎，因為今日咧假期啊。呢度有蛋糕食啦，亦都有果汁飲啦，都好靚下喎呢個咖啡館。佢有啲室內嘅座位啦。哇，好有金邦風情啊！你睇，好靚啊！有晒啲沙龍啦，體驗一下金邦嘅嗰種生活啦，打卡影相都好靚噶。後邊有一個湖嘅喎，有一啲水鴨啦，呢度可以體驗咧，就可以餵鴨啦。哇，好多水鴨啊！啲嘢有魚啊！嗱，你俾1蚊咧就可以餵鴨啦，話自己俾錢嘅係自助噶。呢度可以體驗一啲農場樂啦，哇，搶食啊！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阿尊雪水檔啦，要食雜雪啦，或者荷蘭水都有㗎。呢度有次有好多好懷舊嘅一啲打卡位啦，我覺得嚟到呢度都好唔錯啦，可以體驗一啲農場樂啦，亦都係可以打下卡、影下相、飲翻杯咖啡，再買翻幾托雞蛋翻去啦。地摩嘅最後一站嚟到當地人推薦嘅湖公園，咁呢度原本係一個廢礦湖，如今打造成為公園。好多地摩人都會嚟運動遊湖，陰天下嘅湖光山色係好靚㗎。由地摩再次返到嚟金寶，繼續揾排隊美食啦。傍晚時分嚟到金寶巴剎美食中心，呢度最出名嘅就係水記豬腸粉啦。傍晚5點一開檔啦，就排晒長龍噶啦。自製嘅豬腸粉可以淋上豬皮咖喱或者係鮮堪咖喱，配搭各式嘅洋料，仲有芋頭糕、叉燒、糯米飯都係必點必食噶。但係要食到呢，就一定要夠耐心排隊啊！呢個加堪，再加啲咖喱水啦。可以加多個芋頭糕冇？一嚿，加喺旁邊得冇？哇！佢芋頭糕都好正。嘅放一啲葱油啦，佢嘅醬料喎，睇真係有唔同嘅醬料咯。咁你都可以混醬，好好好，唔該晒啊！豐盛嘅豬腸粉晚餐啊，呢個就係有加堪嘅啦。嗱，呢個係加呢個係咖喱堪啦，
我哋都係點咗一塊佢呢個係芋頭糕，你睇佢個色澤真係紫色㗎，呢個係真係真材實料啦。咁啊亦都可以點咧，呢個係普通嘅加呢個紅醬啦，加一個咖喱嘅豆卜咁啦。你可以點一啲洋料配搭翻啊！呢度咧就係個叉燒糯米飯啦。啊，金寶呢度個糯米飯咧就係有加啲花生粒啦。咁啊，上邊有甜甜地嘅呢個叉燒啦，呢啲就好典型㗎，喺安順都有啦。啊，呢個真係好有金寶特色㗎，豬腸粉同埋糯米飯嘅晚餐啊，夜市美食啦。先試下呢個係有加蝦米嘅腸粉啦，非常之薄滑咯。好香滑嘅呢個豬腸粉啊，好香啦！我睇你咧，佢落好多醬油下㗎，你可以雲醬啦，加啲即係紅醬呢個紅醬啦、咖喱醬啦、葱油啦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單食呢個腸粉啊，就已經好好味啦。咁我叫老闆加嘅係呢個咖喱堪啊，呢個堪好大隻呵，佢個味道咧爽脆嘅口感啦，咖喱堪。好好食，難怪真係排隊啦！哇，呢個排隊美食啊，真係。上一次嚟金寶係2年前啦，就冇食到水記啦。今次真係俾我食到啦，但係真係排好耐啊！冇錯嘅話，應該要成40分鐘啊，因為佢係兩夫妻咧，係慢慢一碟一碟咁樣嚟做咯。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滑咯，好香。佢個醬汁全部調到非常之濃郁啊！你睇下佢呢個芋頭糕嘅色澤哦，真係芋頭咯，佢真係有食到個芋頭個香咯，同埋佢咧佢嗰啲葱油啊，你個葱油仔嘅油咧爆得好夠啊，落得好足，所以係非常香咯。我好難形容佢嘅味道啦，總之我覺得佢係落足料咯。好，試下呢個叉燒糯米飯啦，你睇，哇，睇上嚟咧好香甜嘅感覺啦。叉燒糯米飯啊，呢個好多人打包㗎，呢個真係好想念嘅金寶美食啦。你個叉燒非常之香甜咯，佢糯米飯軟腍嘅口感啊，再配合呢個花生啊，非常之香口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叉燒糯米飯。好，除咗水記啦，亦都係有呢家，呢個係賣粥㗎啦，魚粥、雞粥啊。好，呢一檔係雞粥、魚粥嘅檔口啦。哇！未食過嘛，因為未食過。咁我點咗嘅係生魚片啦，睇佢嘅生魚片，哇，睇上嚟好嫩滑啦，因為佢係新鮮嘅魚片咧，係浸喺個熱粥入邊咧，就咁樣俾佢燙熟嘅。亦都係試下睇佢嘅滑雞啦。呢個就係金寶巴剎嘅粥啦。哇，嫩滑咯，綿密香滑嘅口感啦，佢個粥。好香滑啊！亦都係有調味咗，佢有啲鹹鹹地㗎，非常之暖胃啦。仲有咧就係呢啲魚片啦，佢切到非常之薄，你睇幾乎一夾啦就斷啦魚片，好鮮甜滑，好唔錯啊！呢度即係大家喺度等呢個水記豬腸粉嘅同時啦，咁啊呢個粥啦、雞粥同埋魚粥都可以點啦。好唔錯啦，我覺得呢啲都係做開都係老字號啦，都係本地人啊，做開好幾十年嘅老字號檔口啦。配搭魚同埋雞都得㗎，所以呢個粥呢，我覺得佢嘅風味好特別下啦。嗱，呢個金寶巴剎夜市美食啦，呢個粥呢都好唔錯，好好食啦，香滑啦，呢個都好推薦下。烈日中我見到一個大哥咧曬住太陽喎，咁佢係做咩嘅咧？大哥你係做咩㗎？我哋改嘢嘅。改衫啊？哦。呢度金寶公司。金寶公司啊？幾時火燭喎？差唔多有幾個月頭。幾個月頭啊？你原本喺入邊㗎啦？冇。我原本喺度做嘅，我黑幾翻屋企瞓覺噶嘛。哦。2點幾起火嘅，佢哋講係人哋放嘅喎。係啊，呢度好多檔口都已經燒晒啦。呢度有55檔。55檔。有40個士頭。哦。
大家都係改衫嗰啲啦。改衫同埋飛髮啊，飛髮啊賣鞋啊，賣布啊。而家得你一個你喺度擺檔啊？哇！佢哋唔敢，佢哋都隔離，因為因為佢哋有一日冇電冇成有經驗。係喎，你咁熱咁曬，我過對面咯。好曬喎！唔緊要，最驚係大風啊！大風啊，落水最驚我。哦，你貴姓啊，大哥？我姓羅。羅啊？哦，羅大哥啊，佢喺呢度改衫嘅咯，係咯，睇得出係火燭咗咯。咁呢位羅大哥咧，佢以前係喺呢度嘅，咁佢而家依然係搬張台嚟擺檔，等人哋幫人哋改衫咯。好，我攞條褲咧俾阿羅大哥咧嚟改啦，咁啊聽朝嚟攞啦。哦，係啦，好靚，手工好靚下。幫我改一條褲啦，幾多錢啊15級啊？15溝啦吓。OK，希望可以重建啦，嗬。大家如果需要改衫，佢如果我重建聽講話，我係起4層。改4層啦，現代化噶啦。哦，好似嗰間酒店咁高咯。哦，希望啦吓，唔係你日曬雨淋好辛苦咧。多謝晒。